好，咁呢條數呢就 part A 啦，by part 咯。咁如果遇到 x cube 同埋 log 呢，咁我哋其實有次序嘅，要by part 要做啲咩 ？ex 詞先啦，跟住就係 sin x 啊、cos x 啊呢啲。咁如果呢兩樣都冇呢，就睇下 x 嘅 n 次方。咁如果都冇呢，之後再諗其他嘅橋啦，或者就咁乘埋去。咁呢個 x cube 呢，咁我哋可以將佢擺入去嘅。咁啊啲 x 4次，咁啊1/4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可以by part啦。log x 4次減 x 4次 d log x 咁樣咯。好，然後呢，呢一個可以剔翻去做 log x 4次呢度優化 x 啦，咁啊 dx 啦。咁呢度就繼續 x 4次 log x 冇乜特別。好，咁答案就係1/4 x 4次 log x 3次啦，咁佢就會變 x 4次 over 4嘅，咁4、4、16，咁就加 c。好，就計到呢個啦，呢個 part A。